呢度可能係中山唯一一個有大型桑拿設施會所嘅屋苑。對生活追求有品質嘅你，真係唔好錯過呢個屋苑。咁今日呢，我就同大家睇下呢一個屋苑嘅大型設施啦。咁而家喺我哋眼前嘅呢一個呢，就係佢嘅水療池。咁佢嘅水嘅溫度呢，同埋你平時浸溫泉嘅溫度呢，係一模一樣嘅。咁呢度呢，就係我哋嘅乾蒸房啦，後邊呢度就係濕蒸嘅。咁而家行過呢一邊呢，就係我哋嘅恆溫泳池。我係 wing 姐，識政策，懂法律，專幫港澳台海外華人喺中山買樓避坑，仲幫你攞到樓盤嘅底價。咁呢一度呢，就係星空頂嘅 SPA 房啦，我真係好期待呢喺呢度呢做一次 massage 啊！咁而家呢，我哋就睇埋呢一個會所嘅其他設施啦。咁呢度呢，就係我哋沖涼嘅淋浴格啦。咁除咗冇異味呢，佢仲有好香嘅香薰味添。嗱，呢度呢就係 toilet 啦，你可以睇到好多格喎，唔好似話其他啲會所咁樣去廁所都要排隊啊。廁所嘅設施仲係一等一好啊，仲係用我哋科勒嘅智能馬桶。呢度呢都全部都好乾淨同埋好整齊，衛生呢全部都做到好到位，同埋你睇下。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獨立嘅 locker，同埋呢我哋嘅換衫區呢仲好私隱添。哇！呢度仲正啊，就係我最中意嘅地方啦。呢度呢可以呢供俾我呢化一個靚靚嘅妝，換一套靚靚嘅衫呢，再出去飲茶同埋食飯。嗱，你睇下我哋嘅用品啦，全部都係經過咗高溫消毒㗎。嗱，基本上呢，你過嚟呢度玩呢，咩都唔使帶㗎啦。呢度全部女士們你要用嘅嘢，全部應有盡有。仲有同5星級酒店一樣嘅消毒咗嘅毛巾，同埋係消毒咗嘅拖鞋啊。嗱，因為咧呢度係一個親子嘅更衣室，咁如果媽咪咧帶住幾歲大嘅仔仔咧，就唔需要去一個我哋大型嘅集體更衣室入邊啦。咁亦都唔需要話擔心咧，就擺低小朋友咧喺個男更衣室，咁咧亦都可以喺呢一個私密性同埋設備都咁好嘅更衣室咧，去一齊換衫啦。咁你可以咧好細緻咁樣，亦都照顧到你嘅小朋友。咁我哋嘅會所咧，為咗保障你嘅私隱咧，我哋仲係分咗咧男賓部同埋女賓部嘅。咁呢邊就係女賓部啦，咁右手邊咧就係男賓部啦。咁我哋男賓部咧同埋女賓部咧嘅設施設備都係一樣嘅，一樣咧有我哋嘅水療池啦，亦都有我哋嘅乾蒸同埋濕蒸啦，亦都可以直達我哋嘅恆溫泳池。咁你住喺呢個屋苑咧，日日都好似喺東南亞度假一樣。咁而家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室外泳池啦。咁我哋見到咧，就係好靚嘅，咁加上咧，我哋呢個泳池咧係冬天就唔開放，夏天先開放嘅。但係咧，我哋嘅保養咧依然咧冬天都做得好好。咁而家咧睇翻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室內嘅恆溫泳池啦。咁有咗呢個室內嘅恆溫泳池，咁你一年四季都可以健身啦，同埋游水嘅。咁仲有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兒童池啦。咁啊啱晒你一家大細過嚟玩又得，咁自己過嚟度假又得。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健身器械區啦。咁我之前嘅拍嘅片咧，亦都係有好詳細咁樣嘅一個介紹啦。咁亦都可以咧點翻入去 wing 姐嘅影音號咧，詳細再去睇睇㗎。咁我哋嘅會所咧仲有2樓㗎，咁有多功能室啦、瑜伽室啦、舞蹈室啦，同埋普拉提添。咁喺呢一度仲有我哋嘅休閒咖啡廳，做完 gym 之後，你仲可以嘆翻杯咖啡。唞一唞，咁翻嚟中山充滿咗電，你就再可以翻去香港再搏殺啦。我哋呢一個屋苑嘅車庫仲連通咗我哋嘅會所，如果你港車北上嘅話，你停低部車就可以過嚟玩啦。咁假如落雨天你都想過嚟玩嘅話，有我哋呢一個連通會所嘅設施，你亦都唔會淋濕身啦。一個咁靚嘅會所，你係咪好想去體驗下呢？咁如果而家咧喺後台嗰度咧，啲wing姐咧。咁約睇樓，我就即時可以送你呢一個咁靚會所嘅體驗券啦。咁咧其實咧揀呢一個屋苑嘅話咧，最主要咧係有2個面積段咧，同埋2個戶型嘅。咁係一個大3房嘅118方就係1200尺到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小3房啦，咁就係大概係1100幾尺啦。咁而家咧我就帶大家咧去深入咁樣咧拆解咧點樣去揀呢一個樓盤嘅層數啦，同埋景觀。咁喺之前嘅 wing 姐嘅視頻咧，已經有好詳細咁樣咧介紹咗佢哋嘅廳啦、房啦、廚房啦等等嘅。咁而家今次咧就係睇下
有啲咩層數，同埋帶你睇下點樣揀嘅。咁而家身處我後邊嘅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小區嘅一個中心嘅望會所嘅景觀啦。咁可以睇到咧，呢一個咧就係118方1200尺嘅大三房。咁你可以睇到咧，呢一隻戶型咧嘅望嘅位置咧，亦都係非常之靚嘅，加上咁闊落嘅露台咧，咁就可以睇晒成個小區嘅園林啦。咁而家我身處呢一個層數咧，就係3樓嘅，咁佢嘅總售價咧就大概係咧158萬度。咁如果你話講到話揀樓層，咁中層同埋而家低層嘅單位咧，大概咧就係差2到3個 W 度。咁而中層咧同埋高層咧，亦都係差3個 W 左右啦。如果你話揀矮樓層嘅話咧，我覺得係更有優勢，因為咧佢更近我哋嘅園林綠化，你望出去咧成片綠葉嘅景觀咧盡收眼底，加上咧價錢咧嘅性價比咧，亦都係可以幫你慳翻幾個 W 㗎。同大家講下嘅，其實而家咧喺城區同埋火炬咧租一層呢啲咁有質素、咁闊落嘅樓咧，你嘅租金咧其實都要去到5000蚊㗎啦。咁而家呢一個5000蚊咧就恰好咧係你嘅月供。咁咧首付咧你只需要咧係俾25個就可以攞低呢一個咁靚咁大嘅單位啦。咁仲有一個好消息帶俾大家喎，咁而家咧買我哋呢一啲現樓現景現證嘅單位咧，仲可以送你全屋嘅家私家電，咁即係話咧你完全拎包咧就可以入住啦。咁只要你交咗首期之後批咗款，馬上我哋就可以交呢層樓俾你啦。咁而家咧我就係身處咧係3棟嘅12樓呢一個位置嘅。咁而家咧望出去嘅景觀咧，依然咧就係我哋嘅中心嘅園景啦。但係咧如果相比起3樓嘅話咧，咁呢一個層數咧就係高啲啦。咁光線咧就比較係光猛啲嘅。咁其實咧佢嘅中層同埋高層咧望出去景咧就幾乎係冇咩分別。咁所以咧就係只有係低層啦，對比係中層同埋高層嘅。咁啊有咩分別咧？就係望出去就基本上就係望中高空或者係前邊一個山景嘅遠景啦。咁價格嗰度咧就可能咧，如果係矮層同係高層嘅話咧，可能係差咗5到6個 W。咁而家咧呢一度咧就係3棟嘅1號位望出去嘅景觀啦。咁呢一個面積咧就係110方，即係1100幾尺嘅矮樓層。咁咧佢係望住咧我哋對面小區嘅一個廣場嘅。咁但係咧我見到咧綠化都好唔錯。咁我而家咧身處呢一個位置咧就係3棟嘅29樓嘅03號位。咁03號位咧就喺呢一邊嘅。咁我哋可以睇翻嘅佢嘅視野咧係非常之開闊。咁04嘅話咧就會更近啲咧前邊呢一個住宅嘅景觀。咁呢一個1100幾尺嘅3房單位咧，佢仲係南向嘅市區景。咁而家咧係下晝啲嘅時間，咁我望出去咧嘅光線係非常之光猛嘅，咁可以望晒咧火炬同埋咧東區邊緣嘅所有嘅市區景㗎啦。喺夜晚嘅時候咧，如果係睇翻一個成片嘅燈光咧，會更加靚添。咁我個人咧其實認為咧，如果係仲有得揀嘅情況下咧，建議大家咧就係可以揀03呢一邊嘅戶型嘅。咁而家咧暫時咧03嘅話咧，仲有係幾個高層可以帶俾大家去揀嘅。咁首付嘅話咧，大概咧就係10個咗緊啦。咁就總價咧大概咧就係150個上下咗緊。咁如果你話係貴啲定係平啲，咁你睇翻你嘅樓層啦。咁如果係話揀高層嘅話咧，可能咧就係150個鬆啲啦。咁月供咧，咁其實咧就同翻我哋嘅大3房係差唔多嘅。咁都係5000蚊咗緊一個月供。咁呢一個樓盤嘅開發商咧，你係買一套咧就係裝一套嘅。咁例如咧就係話你想封呢一個窗，咁唔需要咧就係話佢提前做好咗啦，好多嘢咧啲窗你要揼晒佢啦，地磚你要揼咗佢啦，再重新做。咁你而家如果係買咗佢未做嘅情況下咧，咁你就可以咧樓盤同埋你嘅裝修公司咧，大家坐低一齊傾。咁由一開始就邊啲唔需要做嘅，邊啲唔需要揼嘅，咁你就可以慢慢咁樣全部一次過就做好佢啦。
咁我之前有個客咧，就係買咗呢一隻戶型嘅單位嘅，咁好似睇翻啦，呢一個洗手間，如果係原來嘅裝修咧，佢係一個掩門嘅，咁我個客人咧，佢自己嘅生活習慣就中意一個趟門，咁跟住咧，佢就可以咧同開發商嗰邊咧就對接上啦，咁做咗咧佢自己咧中意嘅趟門，咁如果係費用嘅話咧，其實咧都係一般嘅市價嘅啫。咁兩隻單位咧，我哋啱啱都已經睇晒啦，咁如果係話110方1100幾尺嘅呢一隻單位呢，其實我個人建議呢，你可以揀一啲比較高層嘅單位嘅。咁而家呢20幾樓到30樓呢，你都可以有得揀嘅。咁點解呢？因為我覺得佢望出去呢，成片嘅市區景呢非常之開揚啦，加上又係向南嘅。咁假如你話你想闊落啲嘅，都可以揀呢一個118方嘅大三房。咁佢嘅好處呢，我自己都好中意，因為呢，佢嘅陽台呢非常之闊，咁你望出去呢。呢一片綠化嘅景觀咧，亦都係好舒服嘅。咁如果係你話大三房嘅話，咁我建議大家咧，其實可以咧，而家有得揀嘅情況下咧，可以揀一啲矮樓層嘅，因為佢真係咧，你成片我哋小區嘅中心園景咧，都全部喺你面前。咁加上咧，你亦都係5000蚊到嘅月供，同埋我哋嘅小三房咧係差唔遠嘅。咁如果你話對呢兩隻單位都有興趣嘅話，咁評論區打666，我發資料俾你，或者預約我睇樓嘅。大家喺香港過嚟揾 Wing 姐，就記得坐某東嘅直通車過到嚟盛景站，就喺盛景酒店對面。咁 Wing 姐就喺呢度返工等你啦。如果再想要啲詳細嘅資料，可以點入去 Wing 姐嘅主頁，咁就可以揾到 Wing 姐啦。